喂，你好啊，順豐速遞。喂，順豐啊？係。哦，我想查下我個速遞咩情況。你訂單號幾多？電話哦52105210，跟住咧0673， 0673。係52100673。係52100673。好，我 check 下先，等我陣。點樣話？我便顯示你個包裹快遞已經遺失咗喎，琴日遺失咗，已經送唔到貨俾你啊。又遺失？咩事遺失啊？係。可能係快送員嘅派件過程中揸車揸得太快整遺失你嘅。即係點啊？撞車炒咗？需要你重新落單發貨咯。因為我即係再買呢個過。貨，咁你呢個貨已經遺失咗啊。咁我同淘寶嗰度扣翻錢係嘛？退翻貨得咯淘寶嘅貨已經發咗出嘅，你同佢申請退款已經佢哋冇為退款俾你嘅，因為佢貨已經發到香港啦，係咪？我你當時點知啊？買嘅係幾錢嘅？你當時買嘅係幾錢嘅？咩啊？退咗錢咪得咯。我知，我要同你核實你個訂單信息，你買嗰陣係幾錢，我先可以幫你申請退款嘅，明唔明啊？即係點啊？你想我點啊？我需要你當時，比如你拼多多上面買，係買到100蚊紙嘅嘢，你有交易記錄嘅話，你截個圖俾我，我幫你提到公司申請退款俾你。是但啦，我都唔知你想點。咁你唔需要咁，我就唔幫你辦理喎，我幫你。咁你幫我辦理，你又扣我錢啊？唔係扣你錢，我意思係話你係淘寶，打個比方，你係淘寶上面買嘅嘢係100蚊，呢個包裹係100蚊嘅，你揾翻當時呢個交易記錄，你截翻張圖俾我，我幫你升到我哋公司申請退款俾你，你重新再落單就得咯。即係我 WhatsApp 俾你係嘛？係，你添加我公司 WhatsApp，等陣你揾翻呢個交易記錄，你截個圖升俾我公司得咯。幾號電話？91365814。9136咩話？係91365814。係。好啊。等陣你截個圖升俾佢得啦。係嘛？咁就咁搞掂係嘛？係。好快嘅，2分鐘時間。 5分鐘。話知你啦，5個鐘都得啊，我大把時間。或者你聽日都得。因為唔係，你聽我講，因為唔係我自己私人賠翻你嘅，係我要提交公司賠俾你嘅，你知唔知？你公司係做咩嘅話？講咗半日你就唔知我公司係邊度，係做咩嘅？真係。你公司唔喺東南亞噶？你講笑啊你？係咯，咁你公司喺邊度啊？喺香港啊？公司係你屋企樓下。係。我知啊，我屋企樓下大把公司啊。咁你間公司喺邊一度啊？你係咪查戶口嘅？我送貨送俾你就得啦。你係問我係邊度？咁我落去下邊順豐問係咪得咯？使咩揾你啫？咁你去問咯。咁你去問咯，是咁啊。係咯。食咗飯未啊，老友？未啊，未食飯，即係200蚊食飯得唔得？幾點收工啊？你轉200蚊食飯先啦。好餓啊。轉200蚊食個豬腳飯先啦。喂，你喺邊度啊？我過嚟揾你啊。我喺個青衣後文路。邊度啊？你報位啊？我話我去你個屋企食啦。係。有冇酒飲啊？我帶兩條女過去啊。
係嘛？係啊，你肥好酒，我帶兩條女過去，好正嘅，煲得食嘅。幾多歲啊條女？唉，18歲啊，卜卜脆啊。哦，喂，係咪處女嚟㗎？你卜卜脆。你洗白先啦，等陣我帶過去同你搞四飛啊。係咁啊。四飛？肥好酒啊。咩四飛啊？中飛啊，你備好酒，等陣我帶兩條女18歲嘅過去俾你搞一下。哦，喂，有冇相睇啊？整幅上嚟睇下，睇正唔正啊？煲正嘅，係嘛？波大窿係晒。咁波大冇用噶，要靚先得噶。靚，你俾個木瓜我冇用噶。嗰相燈嗰燈都一樣嘅，波大窿又正，身材又靚。咁咪要樣噶嘛，我要睇樣喎，唔係睇身材咁簡單噶嘛。嗱，仲要條腿又要正，隻腳要索先得噶。佢嘴哥好得力噶，你放心啊。喂，你整幅相嚟睇下。你添加我微信啦，我微信影個相俾你睇啊。有微信？咁頭先嗰個電話得唔得？九字頭嗰個電話得唔得？頭先呢個唔得，頭先呢個係公司嘅，你要添加個私人先可以噶。哦，私人。咁你講你個私人號碼？135。哦，135。135-776。776。42913。咩話？42913。42913係嘛？42913係嘛？等陣你轉200蚊借俾我，我搭車過去玩你啊。哦，講多次啊，你個 number 135。喂，你好。你好。我想問下，我好似係咪有個包裹嘅問題啊？你順豐啊嘛，係嘛？啊，對，您是有包裹沒拿到是嗎？係啊。是您這個唔知去咗邊啊？你話9063的是嗎？哇，好嘈啊！你嗰度，你喺街市啊？我們這邊在辦公，肯定會稍微吵一點。您收到尾號的，是不是這個是嗎？咩話？唔係呢個，唔係呢個 number。那是哪個號碼？我幫您查一下。哦，你等等我啊，吓，我俾手機號碼你。您把號碼報給我，幫您查詢一下，好吧？好啊，你等等我一陣先啊。好。不是您購買的嗎？唔係我買嘅。所以我要俾嗰個 number 你咯。您報給我。我幫人問啫嘛。我都唔會買嘢嘅。好啊嗱，5321。5312。7650。稍等一下哈，5312。係7650。7050是吧？係。好，你稍等，我幫你查詢一下，好吧？慢慢啊。我幫您看一下，查詢一下，看一下是什麼情況。慢慢啊，我唔急噶。所以我這邊幫您查詢到，您這個快遞包裹配送員在配送的過程中，就是不小心損壞了，壞掉了。您當時購買的什麼物品還記得嗎？就購買的是什麼東西，還記不記得？唔係我買啊嘛，都話我幫人查咯。您不是您來幫人查是嗎？係啊。我估我嗰個朋友咧，我個 friend 咧，梗係買埋啲古靈精怪嘢，買啲玩具嘅嘢。我讓我粵語同事跟你說吧，我聽不太懂，好吧？即係點啊？你唔明啊？喂，又轉咗 channel 啊？
啊，轉咩channel？係咯，頭先唔係個靚女嘅，去咗邊啊？靚女佢唔識唔識聽你講嗰啲。哦，頭先佢話幫我查咗嗰件嘢嗱，因為我係幫人問嘅，嗰個物主唔係我嘅。好。咁而家查係啊？係遺失啊？係遺失到唔係損壞咗，係遺失到啊？哦，遺失添啊，咁好玩。嗯。係啊，係。咁好細件喎，件貨品可能真係你哋遺失都唔奇喎。係遺失咗啦，但係講你有可唔可以提供嗰啲證明啊？哦，咁啊要等我朋友俾我咯。要點樣證明啊？我聯絡咯，我警察噶。點樣證明啊？啊？點樣證明？係講啲落單嗰啲信息啊，訂單信息啊。咩信息啊？嗰啲落單嘅訂單信息啊，但係你喺邊度買？比如係喺淘寶買嗰啲啊，訂單信息啊。哦，即係淘寶嗰啲，係咪截圖都得啊？係啊，截圖啊，截圖到乜西嘅圖俾我啊。哦，咁我叫我朋友截啲圖俾我咯吓。咁跟住點樣啊？截咗之後點樣抌俾你啊？你乜新聯絡我咯？乜新聯絡我咯？你截咗之後，你就喺乜西嘅度聯絡我，好冇？聽唔到啊！你而家點樣做啊？你而家你打個摩西先好冇？等一陣你接咗啦，你就喺摩西嘅度聯絡我就得啦，好冇？我 WhatsApp 俾你。係 WhatsApp 俾我摩西嘅手機啦，咪9384 2665 2665得。咁就話我係邊個物主，咁你就幫我去處理啦，係嘛？唔係我處理，但係講第一陣個件包裹係遺失啦，確認係個件包裹評估係賠咗你幾錢，再賠咗啲錢俾你，你賠專人賠咗俾你㗎，好冇？哦，即係又要評估，又要再睇之後點樣處理係嘛？係啊，但係講而家你加咗個 WhatsApp 先咯，而家你加咗你升個電號俾我，等一陣你升咗俾佢訂單信息俾我，再幫你評估好冇？哦，好啊。你而家你升個電號俾我先咯，我睇下收唔收到你嘅信息。哦，得，咁我想再問多個問題先啊。哦，你問。咁嗰時一陣間點樣退錢俾我啊？退錢嘅話就係落單嘅時候買喺邊度？喺阿里 Pay 付錢，係微信付錢嘅話，賠到邊度啊？咁係咯，我買咗嘢，咁你點賠翻俾我啊？買咗嘢，但係你要買嘅時候落單嘅時候，睇邊個付錢㗎？唔知咧，佢應該係用阿里 Pay 啩，我唔知啊。阿里 Pay 就賠到阿里 Pay 咯，好冇？係啩？咁即係點啊？退翻俾阿里 Pay 啊？係啊，而家你升咗信息俾我嘅，咁我嗰 WhatsApp 度你升咗未？我都未收到你嘅信息啊。係啊，我都未問完你，咁一陣先 send 俾你啦。你咁急？我俾問。啊，係咯。你仲有咩問題啊？叫翻個靚女嚟啊！啱個靚女都冇退到，都唔識講你嗰啲白話。哦，冇啊！我同頭先個靚女傾得都幾投契。佢結咗婚未㗎？喂？講啦，你講。聽唔聽到啊？聽到啊，你講啊。係啊。頭先嗰條女結過婚未啊？唔係結咗婚未啊？唔係結過婚。結咗啦。哎呀，我諗住溝佢添。你有咪有錢咯？諗住去溝佢，佢應該都幾靚喎，聽把聲。好肯定靚噶，我哋上班嗰啲啲靚都好靚噶。係嘛？把聲都幾溫柔啊，聽到。係啊，我哋靚女都好靚噶。哦，佢身材應該都唔錯嗬。
係啊。好啊，喂，咁我想攞佢啲通訊嘢得唔得啊？結婚唔緊要啊，我同佢做個朋友啫。唔得加，我哋公司唔得加噶。點樣話？有問題工作問題就講啦，冇工作問題就收線啦，好嘛？吓？咁快？你叫佢嚟聽下，我想同佢溝通下。都唔使同佢囉嗦啦。喂。你打嘅電話暫時未能接通，請遲啲再打過嚟啊。The called party cannot be reached at the moment. Please call later. 您拨打的電話號碼暫時未能接通，請您稍後再撥。